大家好啊，我叫 Sandy 啊，依家就係我冇化妝嘅樣啦，就會見到好多痘痘印啦，同埋有黑眼圈啦。咁我會點解決呢個問題呢？就係用呢個啦，西巴卡拿嘅韓國氣墊 CC 霜。一打開佢呢，就會見到好似一個螺旋形咁嘅質地啦。佢入邊加咗啲玫瑰精華成分啦，可以增加我哋皮膚嘅光澤度啦，同埋紅潤度嘅，而且佢嘅遮瑕度都好高。咁依家我就嚟試俾大家睇下，到底佢嘅效果有幾大。開始緊啦，搽咗眼先。我先搽一邊面俾大家睇下。睇到明顯呢，對比另外一邊面好有光澤，另外一邊面呢就好黃嘅。我搽埋呢邊面俾大家睇下。稍後呢，我都有一個完成之後嘅圖俾大家睇㗎喇。